Hello 啊！今日又到星期五，大家諗到今晚食乜嘢啊？諗唔到啊？咁睇我食 pizza 啦。咁啊，新年咧亦都慢慢結束啦，大家亦都開始回歸日常生活啦。咁新嘅一年，我依然繼續做我自己，繼續去超市同大家分享特價嘢啦，繼續去街市買餸，繼續用我自己嘅方法去完成最簡單嘅餸菜同大家分享，繼續依然保持唔化妝嘅自己，繼續去唔同嘅地方分享美食。總之勿忘初心，一切都係保持最好嘅自己同埋最簡單嘅自己，繼續同大家分享。Pizza 未嚟，咁就湊下屋企啲嘢食住先。新年期間買咗少少糖果都冇食啊，而家先正式食。其實我覺得呢隻朱古力呢都幾甜下嘅，但係爸爸中意食，咁就買俾佢啦。呢一個蛋糕呢，我真係真心推介。嚟緊又開學啦，咁早餐煮唔切啦，咁小朋友大人一路行一路食，呢個都幾好嘅。360，30蚊2包。我自己有時去返工啦，都係攞住一路行一路食咯。咁食粒朱古力先，啱啱好。Lisa，唔該晒，係，4人份啦 ，thank you。哇，啱好嗱，正當諗住食啦，之後就嚟啦，紅當當，個袋好靚喎，今晚就訂呢一間 pizza。攞完未啊？攞晒啦？冇咯嗬，就係呢一度係咪？今晚叫咗呢就係4人餐，哇！呢一個價錢抵唔抵食？有炸雞3份，佢本身係包2份炸雞嘅，咁呢我就另外呢再加多34蚊，咁就有多1份嘅。仲有包4罐嘅飲品。今晚就擺喺廚房啦，佢哋中意食咩就自己過嚟啦。咁好似自助式咁樣，我就攞 pizza 先，2份都係千島海鮮 pizza。大家睇我食，哇！可樂爽啊！爸爸攞得好樣衰，似乎呢啲炸物呢都受歡迎嘅。我就一陣間食啦。通常呢啲比較受歡迎就係佢哋食比較多噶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有時諗唔到煮咩餸唔好特登為咗煮而煮咯。有時都要俾自己休息下。咁你餐餐煮，講真啦，煮到人都癲，係咪好耐冇聽過呢一句嘅？煮到人都癲。我覺得而家嘅生活就係隨心啦，自己點樣舒服就點樣去過咯。哇，咁快冇嘅？似乎呢個係幾受歡迎。哦，即係薯餅，不過佢呢個形狀就係咁樣咯。雞髀，佢啲肉都算嫩啊。Pizza 炸雞都幾容易飽嘅，都剩翻2盒飯，咁可能夜少少再食啦。咁喺屋企就係咁日常噶啦，中意食咩咪買咩咯。唔需要話因為拍片我就要打扮得靚靚仔仔整整齊齊咯。呢啲先係真正嘅日常生活嘅最真實嘅寫照啊嘛。剩翻2個飯，咁呢啲炸雞 pizza 啦，相信2個鐘頭後已經消滅晒噶啦。咁我食埋呢一個蒜蓉包我就飽啦。好。又俾大家一個買 pizza 食晚餐嘅分享。好，
拜拜，都係唔好，拜拜。